大家好，我毛毛。今日咧係農曆嘅4月初8，我哋而家咧係喺泮塘嘅梁氏宗祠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睇泮塘嘅起龍船呢個民族儀式嘅。睇完之後咧，仲會帶大家去附近嘅一間好出名嘅餐廳食飯㗎。咁我哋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而家呢個咧就係祈福儀式啦。泮塘村民咧係會喺農曆4月初8呢一日嚟到龍津西路嘅梁氏宗祠呢度咧進行祈福儀式嘅。泮塘村靠近係荔枝灣，係擁有900幾年歷史嘅古村啦。之前我哋都拍咗期泮塘古村嘅影片嘅，有興趣嘅可以去睇一睇嗰支影片。因為係古村啊，所以泮塘咧係保留咗一套好完整嘅儀式嘅，包括起龍啦、採青啦、開龍同埋藏龍、散龍嘅呢套儀式。咁既然叫做祈福儀式，梗係唔少得燒豬啦。而家咧係大概早晨嘅8點鐘。俗語話4月8龍船咧就透底滑，呢個時候咧就會將龍船喺河底、水底、湖底入邊都起翻出嚟，之後咧會同佢個洗個白白維修一下，然後就會狂練1個月，最後喺端午嗰日採出個勝負高低。唔單止我哋啲睇熱鬧嘅興奮啦，村民仲興奮。雖然年年都係咁搞，但係年年都係咁喜慶嘅。之前生菜會都揾唔到嘅裝大香啊，呢度就有啦。呢啲咧就係米幾2米高嘅大香啊。原來船槳上面有圖案嘅喎，呢個係八卦咁嘅樣嘅。泮塘嘅服裝咧，亦都係紅白為主嘅。時辰到，影緊全家福，左座位先。我仲好遵守呢個儀式嘅喎，係擔住啲貢品過去嘅喎。而家咧係將龍船頭同龍船尾請出去宗祠，陣間咧挖咗啊龍船身之後裝上去。之後咧，村民咧就會抬住燒豬、瓜果、泮塘五秀，仲有最重要嘅龍頭龍尾，龍船鼓開始巡遊嘅，係從梁氏宗祠出發，真係好威啊！成村出動啊，唔該，男女齊齊上啊！好一個荔枝灣，真係個個都笑容滿面，超開心啊！我哋而家行緊嘅咧就係龍津西路啦。咁啊，遊行嘅隊伍咧就出咗梁氏宗祠之後，直鏟龍津西路呢度。場面非常之墟冚啊！真係。我成支遊行隊伍大概都有幾10米到至100米啦。成村人都出晒嚟啊！真係。好，我哋而家左轉，依然都係龍津西路。睇到呢個鏡頭就應該比較熟悉啦，比較多遊客會嚟嘅荔枝灣涌區域。
我哋而家咧就行過咗龍津橋啦。綠色嘅呢一條咧就係德慶橋啦。過埋呢條橋之後，就會即將到達荔枝灣大舞台。遊行嘅全程連同呢個德慶橋上面，全部都係圍觀嘅人民啦，即係群情洶湧啊！講真，返工都可能未有咁早啊！喺上面嘅運動啊！哇！呢個荔枝灣大舞台而家真係整得好勁喎！呢個起龍儀式，你睇下嗰個半躺五獸幾大個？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龍船渡啦。村民喺巡遊之後咧就會嚟到呢度，之後進行簡單嘅祈福。然後咧將工具用品擺放好，將支旗咧放好喺岸度。呢個時候咧就輪到咗村入邊嘅幾位長老啦，會將燒豬咧分別放好喺兩個竹編嘅鍋籃入邊嘅，而兩個咧係代表咗好事成雙。之後咧就由長老啦帶領村民宣讀呢個祝禱文，然後咧將齋菜潑入水入邊。然後咧，先至到村民跳入水入邊開始起龍嘅。首先咧，係會將積壓咗喺龍船艙入邊嘅泥沙挖出嚟，之後咧再一齊搖鬆個龍船底嘅泥漿，龍船咧就會逐漸浮出水面。而嗰啲睇住飄下飄下嗰啲咧，就龍船塞啦。嗱，準備揼翻個塞落去先，如果咪會一直流水，畢極都畢唔完㗎。呢啲塞咧，平時就供放喺祠堂入邊嘅。其實端午嘅其他時間咧，龍船咧係會喺水入邊嘅。呢個咧稱之為藏龍。藏龍同埋起龍咧，都係嶺南龍船文化嘅重要儀式。係屬於三角水鄉每年賽龍舟之後，村民咧就會將龍船埋咗喺河沙下邊嘅，等到下一年嘅4月初8之後再劃翻出嚟。嗱，將龍船起咗出嚟之後咧，大家就會一齊幫佢洗白白、清洗乾淨龍船之後咧，最後就會安裝龍頭同埋龍尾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睇到嘅係龍頭同埋龍尾，睇呢個咁有特徵嘅特眼咧，就知道佢係仁威嘅老龍啦，即係400幾年歷史嗰條。佢又叫做突眼龍，係半躺嘅老龍。龍眼咧係突出嚟嘅，而突出嚟嘅龍眼咧係用明朝崇禎年間陶駙馬所刺。咁佢除咗龍眼之外咧，當年仲刺過2把羅傘，一下100嘅。但係起完咗龍船之後咧，仲未完嘅。龍船咧就仲要拎去檢查，拎去維修一下。北完水就喐得啦。近距離睇龍船係咪真係超級長啦？其實講到半躺老龍咧，就不得不提一下有600幾年歷史嘅鹽步老龍啦。明末嘅陶駙馬咧就好中意州賽嘅，有一年咧就組織咗龍舟賽啦，獎勵有5名，叫做5京魁啊。當年嘅賽事咧就非常之激烈啦。南海鹽步嘅老龍咧就係爬得最快嘅，而半躺嘅龍船咧係並排而上。不過半躺企喺龍船最前頭位置嘅大頭人啊，急中生計，飛身向前一撲，雙手咧就搶咗個標旗。但係咧喺受獎嗰時，半躺嘅長老咧又主動將第1名嘅稱號讓咗俾鹽步老龍，雙方幾番謙讓啊。最終咧就用咗上契認親嘅方式解決啦。鹽步老龍咧係契爺，而半躺嘅龍船咧係契仔。到咗每年嘅端午期間，雙方都會互相探望，一直都冇斷過啊。上契咗400幾年之後咧，慈禧太后就知道咗呢件事，
所以咧就賜咗半糖龍9支子雞尾啊，賜咗以鹽步龍船咧為鹽步老龍，賜嘅咧係12支子雞尾，同埋一面白竹旗為標誌嘅。自此之後，鹽步嘅老龍咧就成為咗長者，唔再參與爬龍舟嘅任何賽事，只係作為遊龍表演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下次可以帶大家去睇一睇鹽步老龍㗎。龍船浮喺水底入邊呢，咁係因為我哋南方呢邊嘅龍船呢，大部分係用分點木做嘅。分點木咧浸咗水之後會更加堅韌，更容易保存啊！所以咧就有種講法啦，乾千年，濕萬年，唔乾唔濕就半年。但係有時你又會見到啲龍船咧，真係擺喺個艇入邊嘅喎，嗰個咧仲要叫做龍船艇添，係因為人哋部船咧係用杉木做嘅，根據唔同嘅材質會有唔同嘅保存方案。咁我哋南方呢邊咧就喺水入邊度爬龍舟啦，但係呢個時間段度咧，北方同埋西域嗰邊咧第啲活動嘅，例如航龍舟啦，佢哋就係將部好似龍船咁嘅嘢咧擺喺地上面，大家喺下邊跑步咯，抬住嚟跑步啊！乜相似之餘咧，有幾過癮㗎！而家咧就準備起第3條龍船啦，真係越起越快手啊！你仔問下你啊，其實一個有幾條船喺度㗎？呢度3條，首爾3隻水牛威嘅，跟住有4隻就嗰邊，因為有2條係男子嘅，一條係我以為係女子嘅。哦，但女子就冇份起龍船。玩就可以玩女子船嗰啲女仔嘅，我哋男子船係唔俾女仔掂㗎嘛。哦，即係傳統就係咁嘅。係，即係唔使翻工嘅，個個都過嚟一早喺度。請大假、調曬休咁樣啦，基本上。哦，即係每年都同老細咁講㗎啦。係啊。我哋呢啲係傳統龍嗰啲遊龍啊。哦，你哋比賽嗰啲要訓練。燒咗幾多米炮仗啊！我見佢好襟燒。好多啊！應該佢每個路口都要炮仗。哦，3條龍船咧就起好咗啦。咁有一條咧係女子龍船嚟嘅添，女子龍船咧係近年先至整嘅新龍船。咁唔係部龍船咧都會有龍船頭同埋龍船尾嘅。淫威呢度咧係有2部有龍船頭、龍船尾嘅啫。因為佢主要係作為遊龍表演形式嘅，唔同話賽龍舟嗰種比賽船。搞掂完之後咧，就開始攞獎啦，下部龍船走，有威勢啦，下子就翻晒嚟啦。果然打鼓呢個係最積極嘅。咁前面船頭嗰幾個咧就叫個銀龍船啦，你幫佢加速度嘅，一路遊一路燒炮仗。每條村都有自己嘅贊助商喎，唔知呢部咧係就4樣嘅船啦，係啊。哇！4樣部船好威猛喎，黑色全身嘅喎，上晒釘咁樣。佢哋已經完成咗呢個起船儀式㗎啦，亦都遊完咗翻嚟。仲有一個水位咧賣嘅係5躍嘅船。佢唔幫我嚟就咁啫嘛。4躍呢邊咧人睇上就少啲，但係個氣勢咧一啲都唔差咯。咁靚仔問下你啊！即係女子。哦，呢隻先係女子嘅。半頭就冇龍頭嘅。哦。不過女子咁樣，係啊，啲靚女都要靚啲啦，好有道理，反正都俾咗佢哋。
終於起籠儀式完畢啦，兩隻燒豬咧就等住被宰啊！陣間就會太公分豬肉，咁我哋就出發去食嘢咯。我哋要食嘅咧就進進菜館啦，之前都拍過一期。津津菜館比較靠近嘅地鐵站咧有兩個，一個咧係地鐵5號線中山北站左上方呢個啦，比較近嘅出口咧係 A 出口，而另外一個地鐵站咧係地鐵1號線嘅長壽路站，亦都係 A 出口會比較近嘅。咁呢度距離永慶坊咧大概係700米距離，咁可以按需選擇啦。津津咧係開上晝11點到下晝嘅2點半，之後係會休息嘅。下晝嘅5點鐘開始就開到凌晨嘅30分。佢雖然可以電話訂座，但係訂座區域咧係比較細嘅。當然咁樣就比較好啦，唔似得有啲餐館咁樣將全部枱訂晒出去啊，連嚟排隊第一個都冇份食喎。而家咧係10點36分，咁如果係訂唔到位嘅前提下咧，10點30分左緊咧過嚟就可以開始攞紙質派號㗎啦。我哋就攞好咗紙質號啦。咁佢係分1樓啦、C 區同埋2樓嘅。咁至於老菜館嘅裝修冇電梯，要行樓梯。不過咧，除咗裝修之外，我覺得係最窩心嘅老菜館店啦，因為佢會設咗一個冰箱喺出邊。因為而家啱開鋪，平時咧係仲會有糖果之類可以攞嘅，真係好有緣啊！呢頭我等食飯，佢哋抬埋隻燒豬過嚟，可能佢哋都 book 咗房嚟開餐啊！我唔知全程我都見到有着住津津衫嘅人啦，睇嚟津津嘅老細都係半糖嘅人。一到時間自覺入去啊，然之後就會源源不絕㗎啦。我哋係5號台嘅，5號台啊！我同呢個半糖就有緣啦，兩隻乳豬係坐咗同一張台度嘅，好笑啊！我今日又冇份食乳豬咧，講笑啫，你冇份咯。丁5號台同小豬坐睇戲，有冇得加餐啊？隔離嘅咧係佢嘅斬料檔，隻燒我都尚算脆皮啊，睇上去。不過比較出名嘅係白切雞，所以備咗好多貨啊。乳鴿都係比較出名嘅，都備咗唔少貨。我哋今日都會繼續食翻隻乳鴿嘅，一直都非常之熱門，但係近排咧真係熱門到爆晒燈啦。前2日打電話過嚟就話已經訂到full晒啦，所以一早過嚟咧就攞紙質號。而家係啱開門營業，非常多人啊！哇，今日呢5杯好似好正喎，陣間睇下點先。話唔定嚟翻粉，聞落去就好誘人，真係好香，超香。啱開市啊，已經覺得非常之香。老菜館紙質餐牌，咁呢份咧係最煲嘅，78蚊，有黃鱔煲啦，白鱔煲咧就128蚊，其他咧就40-50蚊。後邊咧就煎各種魚啦，都係40零蚊就有啦。呢度咧就介紹咗下而家啲咩時蔬啦，哇！啲種類非常之多啊。點淥啊、炒啊嗰陣時咧就可以揀呢幾味啦。我哋睇一睇個主餐牌先。一開始咧金牌德心雞啦，68蚊半隻，128蚊一隻。上次我哋就試過啦，所以今次咧就轉換一下其他口味。呢個啦，每次嚟嘅必點啊，32蚊嘅冰皮乳鴿真係好食，食咁多次我都係必點嘅。有好多呢啲拼盤滷水，40-50蚊嘅叫叉燒啦，炸大腸啦，炸大腸好出名㗎，中意食內臟嘅唔好放過佢啊！嗱，今次我哋會試呢個5杯，我啱先睇佢新鮮出爐整緊，非常之香，十分誘人，所以會試翻個嘅。78蚊一禮，178蚊有半隻，348蚊就有一隻啦。亦都有鵝雜拼盤啦，仲有鵝掌翼呢啲揀嘅。燉湯呢邊咧又有3款，52蚊一盅嘅。羹呢邊咧亦都有3款可以揀，算種類比較多咯。後邊就係各種魚啦。有啲係標咗價嘅，有啲咧就時價，咁啊睇住點啦。比較特別嘅咧係呢度可以自帶海鮮，例如黃沙市場啦，自己買海鮮過嚟加工，佢加工費呢度咧就已經標明咗㗎啦，按斤計嘅。呢個都唔錯啊，蓮藕豬踭煲38蚊一煲嘅，話又係新鮮採集送過嚟嘅喎。嗱，上次係試咗呢個啦，牛雜煲65蚊一煲細嘅，
不過份量已經好大啦。大嘅話，估計5、6個人先食得晒啦。呢啲全部都係煲菜，30、40蚊。後邊咧就有鐵板菜啦，都係30零蚊，好實惠啊！怪唔知咁多街坊一早過嚟排隊攞號喎。至於啲炒菜方面咧，都係40零蚊就有啦。蔬菜類就30零蚊，品種唔會話特別多，不過真係足夠你揀啦。呢個都少見啦，金沙牛柳燒茄子，其他就係家常菜式啦。呢個煎麵咧都好多人點嘅，30零蚊到。不過我覺得咧有個地方嘅出品會更加好，所以今次就唔點啦。再後邊咧就係主食啦，主食呢邊咧會有長期供應嘅手包。咁除咗呢個有包點之外咧，12點半之前離座咧係亦都會送叉燒包嘅。如果話點餐食唔晒嘅話，想試一試嘅包點，咁可以喺呢個鐘數之前離座，就會可以攞個包翻屋企慢慢行啦。我俾翻隻乳鴿。一嚟5杯我。OK 啊，冇問題。再嚟個蒜香狗肚魚。上次咧我哋就試咗白切雞同埋牛腩煲啦，今次咧就換下菜式。等開餐啦。就3個係咪？係。好有效率咁樣已經落好咗單啦，而且一落完單就送咗一盤三華李過嚟啦。其實佢之前咧仲正啊，送荔枝添啊，話咩今年荔枝燒晒冇得食啊，人哋送俾你啊，仲驚冇得食。可能晚餐同午市嘅區別吧。試翻隻先。非常爽甜嘅，開胃涼嘅。32蚊中山石岐並皮乳鴿，有擺盤冇裝飾，非常實際啊！好靚仔啊！開餐啊！去咗手套嘅餐。嚟一個肉汁表演菜，哇，好正啊！見唔見到啊？肉入邊充滿晒汁水㗎啦，我睇都覺得正啊！嚟啦嚟啦，開餐！皮超級無敵脆，肉咧就非常之多汁喎，醃得好入味。依然都係我每次嚟嘅必點菜式，好香好香嗰種，唔會話太過鹹，亦都唔會話太過甜，一切都啱啱好。咁佢選嘅鴿咧就好標準嘅，絕對 OK， 32蚊呢個價值嘅。我哋嘅蒜香狗肚魚同埋個古港5杯鵝咧都齊齊上咗嚟啦。我就由趁熱食嘅狗肚魚開始試啊！份量好多啊，我都唔知佢俾咗幾多碌我啦。哎呀，啲魚肉非常之鮮嫩啦，用力少少就已經夾開咗啦，正啊！睇下個味道先，大寫嘅嫩字啊！哇，蒜香味好濃啦，外邊非常非常之脆，酥脆嗰種喎，入邊好軟滑。你唔講係魚嘅話，我以為食緊豆腐喎，但佢又有魚肉嘅鮮甜味喎。呢份菜式咧，我意料之外嘅優秀。我試埋佢嘅5杯鵝，78蚊嘅5杯鵝咧係一例嘅，一例係俾咗1隻鵝俾我啊，好正啊！咁搭咗半隻鵝頭嘅，無論擺盤定係個香味嚟講，好誘人啊！未食就餓定先啦，搭咗少少薯仔啦，同埋薑啦，仲有啲係咩咧？湯汁太濃郁，浸到入晒色，唔係好便宜到。等我食咗話你知啊，好大啊！係少少甜醋嗰種味嘅，咁啊加咗花椒、八角之後咧，藥材味好濃郁嘅，而且非常之入味啊！鵝肉你睇到啦，係入晒味嘅，連骨髓都入味㗎，皮下脂肪又唔多喎，食落去好嫩滑。我同灌糖真係好有緣，連燒豬都喺我面前斬，真係好大隻，都唔係燒乳豬啦，燒大豬啦。我翻嚟先話，可能係嗰啲過百斤重嘅大豬啦。食飽飽就埋單啦，可以俾現金，亦都係數碼支付嘅。咁12點半之前埋單咧，係會送大叉燒包㗎，唔單止有果盤啊。今餐咧一共消費咗168蚊，2個人嚟食，大廳茶位咧係5蚊一個人。今餐嘅3個菜式咧都非常之滿意嘅，但係最驚喜咧係嗰個蒜香狗肚魚，
九肚魚咧又名為豆腐魚，佢呢個咧真係將豆腐魚嘅特性啊發揮得淋漓盡致啊！肉質非常之豆腐感覺啊，軟滑，但外邊咧又炸到脆卜卜喎，而且蒜香味非常之濃郁。至於必點嘅乳鴿咧，選材依然都係一如既往嘅優秀啊，而且今日嘅係非常之入味啊！每次嚟都必點。杯鵝咧係肉量擔當咯，食我手嘅最愛啊，而且非常之香啊！未食咧就已經聞到餓晒啦。但係如果空口食得太多咧，又會覺得有少少膩喎，建議搭配米飯啦。最近津津菜館咧就升咗價，但係今日呢次嘅出品體驗咧，我覺得都仲係非常之推薦過嚟一試嘅，特別係過開你呢邊啦，佢比半溪好太多啦，我係好推薦佢嘅。都齊啦，咁我哋就走人啦，滿載而歸。中意我視頻嘅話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